老細呢個場啊，啲魚啊掉落去就有噶啦。我提前半個月啦，幫你訂咗個包場噶啦。包場嗰邊有人嘅？我同老細關係好嘛，送埋 MPC 啊嘛。嗱，你釣到魚都係想俾人知道啫。佢哋一釣咗上嚟喎，咁呢啲望過嚟，咁你咪氣氛組咯。嗱，條魚30斤以上嘅喎。真係。係啊，嗱，你釣先，我過去俾錢俾老細，2000蚊包場費啫嘛。嗯，2000。哦，我轉俾你。呢度咪68蚊5個鐘啊？係啊。我而家俾咧。喂，老細釣唔釣到啊？哇，啲青梗都出晒嚟啊，鬼精！我冇魚嘅。有，啱先問呢度老細咧放咗2000斤落去啦。嗱，咁啊老細技術咧完全冇問題嘅。啱先呢度個老細啊，見到你啊問你係咪專業㗎？喂，啲動作咁標準嘅，係咯。哇不得了啊！見唔見到有個頭伸咗出嚟？見唔見到？見到喎。啊，望清楚啲。唔見到。水魚嚟嘅咧，仲要單眼嘅喎，伸下咧，真係唔見。真係睇唔到喎。哦，咁啊，我見啦，全部人都見啦。雖然老細咧釣唔到啫，但係一啲情緒都冇擺喺塊面度喎。呢啲咪心態咯，犀利老細。但係我見到啱先個老細喎，好似笑你咁啊，個嘴戚咗一嘢喎。但係唔怕嘅，嗱，再訂個包場2000蚊啫。聽日再翻嚟攞翻個專業，講釣魚多咩？講錢多啊嘛，笑我老細喎，係咪先？好，轉俾你。